呢個短片咧就係拍緊呢個 Final Exam 2223嘅解釋片啊。咁我哋開始咯喎。第一題係一個好普通嘅反射啫，兩塊鏡。咁咧首先咧記住我哋通常要畫翻個 normal 同個反射面咧係成90度噶。咁所以其實你可以揾翻晒全部角度。譬如舉個例，你會揾到呢一度係65度啦，90度減25啦。咁因為入射角等於反射角，所以呢隻角都係65度。咁然後咧，你係運用翻呢個90度咧，你就會揾到呢一隻角咧就係25度啦。OK，咁跟住我哋運用呢個三角形咯。我哋運用 angle sum of triangle 啊，呢三隻角加埋咧就係180度嘅。咁所以180度減翻走25，再減走115度，你會計到40度。呢隻角就係40度啦。OK，咁又係運用翻 normal 同個鏡面係成90度嘅原理，你會揾得翻咧呢隻角係50度。OK，咁所以最後答案咧呢個反射角就係50度啦，所以答案咧就係 C 啦。OK，咁呢啲同學聰明啲嘅，佢其實發現咧，其實我都唔使揾呢個65度啦，即係呢度係對稱，咁呢個25就等於呢個25，其實我就會揾到之後嘅角度，咁亦都可以。咁但係記住啊，你平時計數咧，最安全咧都係你要揾翻掂住 normal 嗰隻角，特別係計折射計 Snell's law 嘅時候，係100% 必定要用掂住 normal 嗰隻角去計嘅，記住啦，小心啲啦。好，第二題，咁佢而家咧有光線咧就由空氣咧射入去一個唔知咩 medium 度，所以呢個係折射嚟嘅。咁但係點解有3條光線咧？就係當一個光線有一個 medium進入另一個 medium 嘅時候，當然係會發生折射啦，係咪 refraction？ 咁但係其實有啲小部分嘅光線咧就會係反射翻轉頭噶。咁所以其實同一時間係有反射、折射兩個都有發生噶。咁所以我哋就計翻啲數咯。咁我哋又運用翻，首先呢度係反射嚟，係咪？反射對稱原理，所以呢隻講緊20度嘅對稱嘅。OK，咁所以咧應該隔籬呢隻個係70度啦。咁但係當我哋要計折射率，要運用到 Snell's law n1 sin theta 1等於 n2 sin theta 2嘅時候咧，頭先都提過啦，一定100% 必定要用掂住 normal 嗰隻角噶。咁所以而家呢個20度、70度全部都係錯噶。首先，譬如舉個例，你係要用呢隻角去計 Snell's law 嘅，呢隻角係70度。OK，然後折射角係呢隻角掂住 normal 嘅呢隻角。呢隻角應該係20度嚟嘅啫。OK，咁所以你而家計 Snell's law 啦，空氣嗰度折射率係1，然後個角度係70度。右手邊係個 medium 咧，依家個折射率我哋唔知嘅。咁係 medium 個角度咧係20度，個折射角20度。咁你而家就撳下計數機啦。咁你應該會計到咧個折射率咧係2.75嘅。咁所以答案咧就係 D 啦。咁同學真係你要試下攞部計數機出嚟撳一次啊，因為成日都有啲同學呢啲基本運算咧係有少少問題出錯，因為佢唔習慣計呢啲數啊。去到第三題咯，第三題咧就係運用嗰啲30鏡咧，一啲玻璃鏡咧係做一個潛望鏡嘅原理。我要清楚地睇到一個直立影像嘅最尾。咁首先第一個擺法得唔得呢？答案係唔得噶，因為如果你而家有啲光線射入去一個玻璃嘅時候咧，其實你係會發生折射。例如你而家由空氣係快進入去玻璃慢咧，快去慢係會 bend towards the normal 噶，佢個光線係會咁樣升咗上去噶。因為呢一度佢又會咁樣折射翻出去嘅，咁所以你呢度咧係唔會咁樣反彈落去嘅，唔會嘅。所以第一個咧係擺錯位嘅。第二個得唔得咧？我哋睇一睇啦。當個光線射過去個玻璃嘅時候，由於係90度直插落去，咁我哋講過噶啦，咁個光線咧就會繼續直穿嘅。因為你想象如果有架車喺度。如果你咁樣90度正面衝埋去咧，你兩個車轆咧係同一時間入去噶，咁所以係唔會轉彎嘅。你呢個車轆好，但係跟住去到呢點嘅時候咧，就會發生個現象啦。我依家畫翻個 normal 喺度啊。咁依家咧，你依家呢隻角咧應該大約45度左右。OK。咁而佢嘅 critical angle 咧係42度嘅，咁所以依家呢個45度咧係大過 critical angle，咁就發生全內反射啦，所以會反射角一樣都係45度，咁45加45咪90度咯，所以原來咧
30鏡呢啲玻璃鏡真係可以當係鏡嘅反射咁用㗎，就會做到個潛望鏡嘅原理。咁如果我哋依家繼續延長呢條線呢，呢一度再一次發生全內反射 （total internal reflection），咁個光線就會順利射入我哋個眼睛啦。OK，咁所以呢個咧係 OK 嘅喎。好，咁第三個啦，第三個咧，我哋發現咧，其實都係會發生全內反射噶。例如呢度又係咁樣正面衝埋去，所以直穿啦，去到呢一點佢會發生 total internal reflection 全內反射，跟住去到呢一點嘅時候咧，又係45度大過42度 critical angle，所以要發生全內反射，咁都係會射到入我哋嘅眼睛嘅。但係呢一個咧，答案係錯噶。點解咧？因為就算佢射到落我眼睛都好，我哋發現其實首先我呢個光線咧係代表緊箭嘴頭噶。如果依家喺箭嘴尾嗰度又射一條光線藍色射過嚟，呢度又全內反射，然後全內反射，我哋發現最後咧個箭嘴咧應該係調轉咗噶。呢個尾巴係藍色，個頭係紅色，佢個箭嘴係調轉咗噶。但係題目要求啊嘛，佢要係 erect 直立噶嘛。所以其實得第二個得嘅啫，第二個你哋再試清楚啲啦。例如呢一個係箭嘴投射出嚟噶，呢個係頭，咁所以佢最後咧就出咗個影像喺呢度，呢度係頭，啱喎吓。箭嘴尾藍色，全內反射，全內反射，啱喎，佢就係連到箭嘴尾，我哋就會見到一個直立嘅影像啦。嗱，所以一個正確嘅潛望鏡咧。如果你係用30鏡嚟做咧，應該要咁樣擺先做到個效果。OK，呢個第三題比較特別，所以答案係 boy 嘅。跟住到第四題啦，以下邊個係全內反射吓？咁首先我哋學過光纖啊，啱啦。咁啊，佢就喺個光纖纖維入面不斷全內反射、全內反射、全內反射。咁光咧嘅信息咧就要傳送出去啦。第二。個泳池睇落去淺水啲，咁呢個純粹係普通折射嚟嘅啫，唔係全內反射嚟嘅，所以呢個唔啱啊。呢個 mirage 係呢個海市蜃樓，我哋講過海市蜃樓亦都係關全內反射事嘅，所以呢個都啱。不過我哋今次考試咧就唔考嗰啲全內反射啊，咩魚眼嗰啲啦，咁所以你可以溫少啲嘢啦。OK，咁第四咧就。我哋見到個筷子浸落啲水度咧，佢會好似斷開咗咁嘅個筷子，咁呢個都係普通折射啫，唔係全內反射。咁答案就係 A 啊，所以1同3。第五題啦，呢度咧有個 divergent lens， 小心啲 divergent lens 即係 concave lens 啊。咁所以 concave lens 如果你走去用 Snell's law 嘅時候，你要好小心一樣嘢，就係咧你個 focal length 咧應該係負數嚟噶。OK， 負數嚟噶。咁所以你而家計數嘅時候，你小心啲啊！例如而家佢個 image 係 virtual 啦，點解 virtual 咧？因為佢出現翻喺同個 object 一樣喺左手邊嘅，或者你咁樣睇，佢今次 erect 嘅 erect 咧都一定係 virtual 噶啦。咁所以你個 v 咧要代負數啊，所以你今次咧呢一度計 Snell's law 時候咧，你個 v 咧要代-8。OK。咁呢個 object 嘅 distance 就24啦，冇乜特別，咁你就代1除24啦，所以你應該計到個 focal length 出嚟嘅。咁但係你記住，由於佢 concave 有個 f 咧要代負數，所以你呢度可以寫負 f。咁最後你計出嚟個 f 咧就會係12 cm 啊，咁所以應該 C 先啱嘅。咁呢頭可能就唔記得代負數，可能佢答案計咗負12嘅。咁其實爭少少嘅啫，因為咧我哋講 focal length 嘅時候咧。你冇理由寫負12 cm， 我講過冇呢個世界冇負 cm 啊，所以你要特登寫多一句啊。所以個 focal length 咧就 is 12 cm 咁樣，唔知你仲記唔記得我講過啊？即係如果你就算計到負12，其實都唔係話你錯嘅，但係你唔可以寫負12 cm 啊，你要自己轉翻答正數12 cm 咁樣啊。係計數嘅時候你就要代負數嘅。但係你答問題嘅時候要答翻正數啦 ，OK？ 所以答案 C 先啱嘅，係正12。OK， 去到第6題啦，呢個 convex lens 嚟嘅，咁你見佢咧今次都係放大咗噶，同埋佢係調轉咗噶。咁啱啱因為 convex lens 係有機會出到調轉啦 inverted， 同埋放大嘅情況嘅，甚至乎你記唔記得咩時候會出到呢個情況啊？記唔記得？就喺 F 同埋 EF 之間啊個 object
唔信咧，我而家話俾你睇啦。嚟呢個 F 啦，大約就翻位嚇，呢個 EF。譬如我當 object 求其啦，F、EF 大約呢個位置啊，OK 之間呢個範圍之內嚇。首先畫翻個平穿 F， 然後再畫翻個直穿 C。咁你發現咧，最後個影像咧係真係放大咗同埋調轉咗噶，OK 呢個係啱嘅，所以係 convex centroid 嘅情況噶。咁然後佢嘅題目就問啦，個男仔咧就依家喐塊鏡啊，佢問出唔到邊一個情況咧 ？cannot 啊，冇可能出到邊個情況咧？咁答案咧就係第三個咧係出唔到噶，因為 diminish 同直立，直立即係假啦，係咪？縮細直立架咧，呢一個一定係 concave lens 先會出到噶。咁而一同二咧係出到噶，擺喺唔同位置。例如幾時會出到直立放大咧？就係放喺 within 一個 F 入面嘅時候，即係放到好近塊鏡嘅時候。幾時出到 diminish 同 inverted 咧？就係如果佢擺喺 beyond 2F。即係擺喺 2F 後面，即係離開塊鏡好遠嘅時候咧，我哋就會出到縮細但係反轉嘅影像啦。得，答案係 boy 啊，所以呢個 concave 先出到縮細、直立同埋係假嘅影像嘅。好，第七題啦。第七題係麻煩啦，死啦，佢冇塊鏡喺度喎，咁點搞咧？咁我哋學過好簡單啦，有隱藏規則。object 嘅頭咧，最後應該可以連翻去影像個頭度噶。咁我哋咧就可以畫到一條大車線，連住大家嘅頭。咁但係小心啲啊！當你由個 object 連去個 image 時候，如果你調翻轉頭連咧，一定要用虛線啊。OK，咁呢邊咧就用翻實線，因為呢個係真實光線。咁你就發現咧，佢穿過中間呢條橫線 principal axis 咧，呢一個應該就暗示緊塊鏡嘅中心直穿 C 啊。咁所以你就估到咧塊鏡應該係呢一度啦。咁當你估到塊鏡呢度咧，所有嘢就變到好簡單。例如你而家知道咗個 U 咯，個 U 就係10cm 係嘛？你知道咗個 V 咯，影像嘅 distance，image distance。個 V 係50、15、20、25、30、30 ，OK。但係如果佢係 virtual image 啊，你計數嘅時候記住代-30，OK。咁我哋可以計數啦，計翻 focal length 啦。U 係10cm，V 係-30啊 ，virtual image。咁你撳下計數機咧，個 F 咧你就會計到15cm 啊，所以答案係 boy 啦，好簡單。記住呢個隱藏規則，頭膊頭啊。咁啊，你畫翻條直穿 C 一個大斜線咧，你就揾到個鏡嘅位置噶啦。好，最後第八題考翻呢個電磁波。咁我主要考我同你講過啦，我就會考 visible light，啱啱好外面嗰兩個電磁波係咩？譬如舉個例，如果呢一邊係紅色嘅話咧，咁呢個就係應該係 infrared 紅外線。咁如果呢一邊係紫色嘅話咧，咁呢邊就係紫色嘅外面，咁呢個應該係紫外光。咁所以咧，我哋答翻個問題啦。Q 係攞嚟消毒啲飲用水，咁呢個係紫外光係咪？啱嘅，紫外光其中一個功用就係消毒殺菌。P 係紫外光錯啦 ，P 應該係紅外線，紅色外面應該係紅外線嚟嘅。OK，咁跟住咧，P 同 Q 嘅速度P 係慢啲錯啦，你記住 P 同 Q 喺真空嘅時候，大家都係行光速，因為其實都係光嚟嘅啫。紫外光紅外線都係光嚟嘅，同我哋平時見到嘅 visible light 都係電磁波，都係光嘅一種，所以都係行光速。所以答案咧就係得第一句啱啊 A。咁MC 去到呢度，我哋去到長題目啦。咁我哋去到長題目 Section B 嘅部分，第一題通常都係反射嚟噶啦。咁首先咧呢度有間房啦，呢度有間房，咁呢度咧就有個鐘喺度，有個 clock，咁呢度有塊鏡。咁當呢個 clock 咧照到呢塊鏡嘅時候，就會喺鏡後面咧產生一個影像噶啦。OK，所以你睇睇個題目啦。A 佢就係要你畫翻個 clock 嘅 image formed by the mirror。咁所以數翻個距離啦。呢個鐘同塊鏡嘅距離係有5格。
咁由於個特性吓 same distance，我哋數翻咧就呢度5格，咁你就會揾到呢個 image 喺呢個位置噶啦，得唔得？好 ，Part B，佢要你畫一條線 show 到咧阿 Samson 咧係睇到個鐘嘅，咁阿 Samson 依家係企喺呢個位置啦。咁如果你想顯示佢睇到鏡入面個鐘咧，其實都好簡單，你要攞條直線連去個影像度咯，代表你睇到佢咯，係咪一條直線連起佢 ？OK， 但係小心啲，記住鏡後面嘅世界係假嘅，所以你鏡後面一定要用虛線去畫，得唔得？呢度你可以用翻實線，咁你就顯示到阿 Samson 咧就睇到鏡入面嗰個鐘啦。咁但係未畫完，我記住喎，因為其實呢條光線咧始終唔係鏡入面射出嚟嘅。鏡後面其實係冇嘢噶，可能係一埲牆嚟嘅啫。呢個光線真正係邊度射出嚟嘅咧？其實佢係由真嗰個鐘度射出嚟，呢個就係真嗰個鐘。咁所以其實你最後咧應該要連翻去真，連錯咗，你要連翻去真嗰個鐘嗰度，跟住就反射去到 Samson 隻眼睛嗰度，咁先係一個圓滿嘅答案啦，得唔得？咁我哋就係咁樣畫反射先噶啦。首先你係用間尺連翻喺個影像度一條直線，你記住最後要連翻去真實嗰個物件度嘅，好唔 OK？好，跟住去到 Part C 啦，跟住阿 Samson 咧就依家由 X 行去 Y，即係佢話 Samson 喺呢度行，由 X 一路行去 Y， 佢要你揾翻畫兩條線，揾翻呢個範圍個 range 出個範圍，係佢可以見到個鐘嘅。咁其實就係我哋要揾翻呢一塊鏡佢最闊嗰個顯示嘅範圍啦。我哋而家好簡單，就係由呢個鐘其實連翻兩條直線，記住鏡後面係假噶，OK， 連兩條直線去到塊鏡嘅最兩端，譬如連去呢邊，同埋連去另一邊，連去最兩端，OK， 然後咧就繼續延長佢，得唔得？嗱，咁記住係未畫完嘅，因為呢兩條光線其實唔係鏡入面嗰個鐘射出嚟，因為鏡後面其實可能冇嘢嘅，係埲牆嚟嘅啫，得唔得？真實嘅光線其實係邊度射出嚟咧？係真嗰個鐘度射出嚟噶，所以你記住一定要連翻去真嗰個鐘嗰度。OK， 咁你就完成咗呢個最闊嘅範圍啦。透過呢塊鏡反射之後，最闊睇到嘅範圍，其實個範圍就有咁闊啦，得唔得？OK，咁所以你就數翻咧，呢度有幾闊啦？呢度咧總共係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、9、10，有10米咁闊嘅。所以當阿 Samson 喺度行嘅時候咧，總共係有10米嘅範圍，係透過塊鏡係睇到個鐘嘅，得唔得？咁所以題目就話你要喺個邊界個 boundary 個邊界度畫翻兩個交叉，所以就喺呢一度畫一個交叉，同埋呢一度畫個交叉，代表中間呢一度咧，我係睇到個範圍嘅。好，最後 D part 啦，純粹考你嘅反射啫。咁我哋見到個鐘係呢個樣，咁其實真實嗰個鐘係點嘅樣咧？咁你學過就係左右倒轉係咪 ？Laterally inverted。咁所以你揾翻一個鐘，如果佢左右倒轉，應該就係指向呢邊啦。同埋指向呢邊啦 ，OK， 咁你數翻個數咯，譬如呢個6啦，係咪？呢個本身係5啊7嘅，咁如果你反射過嚟咧，應該係呢度係接近7啦。咁但係小心啲，呢個好明顯就55分啦，係咪？千祈唔好答7.55分，錯嘅。點解啊？喂，因為7.55分其實接近8點鐘噶嘛。你諗翻你個真實原理，如果你接近8點鐘。咁你個時針應該指住接近8嘅，但係佢而家唔係，佢真係指住7，所以其實應該係6.55分啱啲，6.55分咪大約7點鐘啦，係咪？咁佢支針反射咗之後，佢咪大約指住7點咯。咁 OK，我今日去到第2題啦。咁有個光線咧就由空氣射入玻璃，咁玻璃係慢嘅，空氣快嘅。咁依家由快去慢，所以快去慢就係 bend towards the normal， 所以你見佢係近咗個 normal 嘅。咁睇下 part A 先，
Part A 佢就要你畫翻個後續嘅光線啊。咁啊，頭先又講咗係佢 bend towards the normal 啦，所以你可以咁樣畫啦。然後咧，去到呢一度嘅時候咧，佢再一次發生折射，你又畫翻個 normal 先。咁佢而家由玻璃咧就射翻出去空氣啦，空氣係快嘅，咁所以佢就會 bend away from the normal。咁呢度就畫遠啲啊，斜啲，角度大啲，咁你就攞到2分啦。跟住去到 Part B 啦，咁佢依家 given 咗呢個玻璃嘅折射率，同埋俾咗咧呢個 theta 咧就係70度，即係呢個70度嚟嘅。咁咧依家我哋又可以計翻呢個折射角咯，我哋運用 Snell's law 啦。左邊係空氣折射咧係1，咁乘1就係冇分別啦，咁所以呢個1你唔寫都得噶啦。咁啊，空氣嘅角度係70度，咁你代翻落去啦。咁然後右手邊咧就係個玻璃入面嘅資料啦，玻璃嘅折射率係1.25啦，玻璃入面嘅折射角咧，我哋依家係暫時未知噶，所以一個未知數嚟嘅。咁你而家撳計數機，你會計到係48.7度啦。OK， 即係呢隻角啊，48.7度。好，跟住 Part 2，佢而家問咧，咁最後佢由玻璃折射出去空氣嘅時候，個折射角係幾多咧？即係去到呢一度，佢會再一次發生折射噶嘛？係咪？咁呢個折射角會係幾多咧？咁我哋又再計多次 Snell's law 咯。不過小心啲，你就要諗翻呢個三角形先。呢度90度，咁你就會計到呢一隻角先。呢個就係個入射角啦，掂住 normal 隻角係咪？咁所以呢度你用翻呢數學原理啦，90度減翻走48.7度，你計到41.3度噶。咁你知道呢隻角係41.3度咧，你就可以運用呢一個部分去計 Snell's law，就好似呢條公式咁樣。咁你計到最後折射角55.6度啦。好，跟住第3部分，佢梗係就想你計呢個玻璃同空氣嗰個交界線嘅 critical angle 啊。咁你可以又咁樣諗啊。佢頭先咁，佢由玻璃射出去空氣，如果你假設佢係極限折射90度折射，咁呢個時候咧，呢個入射角我哋就專稱佢做 critical angle。咁就運用呢幅圖咧，寫到呢個 Snell's law 啦。咁你再計到 critical angle 係53.1度啊。好，跟住 Part 4，佢就問咧，當個光線射向 AB 嗰個面嘅時候，如果個角度大過 critical angle， 大過頭先我哋揾呢個角度，會唔會發生全內反射咧？咁啊睇一幅圖啦 ，AB 吓 ，AB 係呢條線喎。如果依家呢隻角係大過 critical angle， 咁我依家睇落去都好大啊，係咪？咁呢一度其實會唔會有機會發生全內反射反彈翻轉頭咧？答案係唔會噶，因為全內反射除咗要遵守入射角大過 critical angle 之外咧，仲要遵守一個條件，就係一定要係 denser 嘅 medium 射入去 less dense 嘅 medium。咁依家呢度空氣嚟噶嘛，空氣係 less dense 啊嘛，佢由空氣入玻璃 less dense to denser， 咁咪違反咗第二個條件咯。咁所以係冇全內反射噶，所以你見到答案就咁寫 no。因為佢依家係 travel from optically less dense medium to 一個 optically denser medium， 所以冇全內反射啦。OK， 去到 C part 啦，咁呢個都比較難啲嘅。佢嘅題目就話咧，佢重複一次呢個實驗，但係佢今次咧就將題目本身個玻璃咧換咗做另一個物質啊，可能係啲塑膠定唔知咩物質啦。佢發現咧 P 同 Q 嘅距離咧係遠咗少少喎。我哋睇翻個題目啦 ，P 同 Q 係講緊乜咧？將我呢個擦乾淨啲先。呢一點係 P， 呢點係第二次折射係 Q。如果呢個距離再長啲嘅話，呢個線你應該覺得要點畫？係咁樣畫啊，定係咁樣畫啊？咁梗係咁樣畫先係長啲啦，係咪？咁即係暗示啲咩咧？暗示佢第一次折射嘅時候咧，佢係折得誇張啲啦，折得誇張啲啦 ，bend 得犀利啲，feel 唔 feel 到啊？咁點解會 bend 得犀利啲咧？得一個原因嘅啫，佢折射率大啲咯。
當佢個折射率大過個本身個玻璃，咁佢 bang 嘅時候就會折得誇張啲啦，得唔得？好，跟住去到第三題咯，佢依家嘅題目就係射咗啲白色光入去，而我哋發現咧呢個白色光分開咗紅色、紫色，咁呢個好明顯就係色散現象啦，所以佢題目叫你，所以 A part 咧佢要你 name this phenomenon， 寫翻呢一個現象嘅名，咁呢個名就叫色散 dispersion 啦。咁色散現象咧點嚟嘅咧？就係唔同嘅顏色，譬如紅色同紫色，佢哋喺同一個玻璃入面咧，感受到個折射率可能有少少唔同嘅。例如紅色感受到個折射率咧，可能係細少少，紫色感受到折射率可能大少少，所以當佢折射嘅時候咧，紫色係會 band 得多啲嘅。咁咧，所以 B part 咧就佢要你計少少數啦，可能首先 B1 佢要你計，佢俾咗紫色嘅光嘅速度俾你喺玻璃入面，同埋俾咗呢個真空嘅速度本身個 constant 光速嘅速度俾你。咁你就運用翻呢條公式啦。呢一個係玻璃嘅折射率，呢個係光喺真空嘅速度，即係個 constant 3×10嘅8次方。下面呢個咧就係代翻嗰個光線喺嗰個物質，即係依家係玻璃啦，講緊係咪喺個玻璃入面嘅速度？咁題目俾咗你嘅1.92×10嘅8次方。咁你撳下計數機咧，就會撳到佢嘅折射率出嚟啦。咁呢個咧係用紫色去計出嚟嘅。用紫色光嘅速度計出，所以呢個係屬於紫色嘅折射率喺玻璃入面。OK， 唔係紅色啊，紅色可能係其他呢個紫色嘅折射率。好，跟住 B2啦，咁佢哋 show that 如果 theta 係33.7咧，個 I 應該係60度。咁啊，睇睇個題目啦。如果 I 咧係60度，咁我哋而家試下計下咧呢一個折射角紫色嘅折射角咧係咪33.7度啦？咁我哋又運用 Snell's Law 啦，係咪？首先一邊係空氣，空氣咧折射咧係1，跟住個角度依家60度，跟住當佢入咗玻璃啦，我哋係睇緊紫色吓，咁頭先計咗嘅紫色喺玻璃入面嘅折射係1.5625啊，咁跟住咧呢個係 Sin theta 個折射角我哋唔知，咁你計下就計到個 theta 出嚟噶，咁啊答案咧就係33.7度噶，真係。OK， 好，跟住就係 C part 啦。如果依家個 I 細過某個數嘅時候，佢就話有啲顏色咧就唔會射出去 X 外面嘅，究竟發生咩事？我哋睇睇發生咩事啦。咁當呢個入射角越細嘅話咧，其實呢一個折射角咧都會越細噶。咁呢個折射角越細會發生咩事咧？就會令到咧呢條線咧更加貼近個 normal。即係佢會再偏低少少啦，咁偏低少少又會有咩影響咧？就係如果我哋喺呢度畫翻個 normal 嘅話咧，成90度嘅話咧，你會見到呢隻角咧係會比較大咗嘅，偏大咗嘅，咁就有機會呢隻角係大過個 critical angle，咁大過 critical angle 咧呢一度就發生全內反射啦，佢就唔會射出去空氣外面啦。咁所以其實最大機會應該就係呢個紫色啊！你見紫色呢個角咧係特別大嘅，紅色唔大喎，你諗下，紅色譬如你呢度照畫翻一個90度嘅 normal， 盡量畫啦90度。你發覺其實個角度見唔見到好細啫嘛，係咪？個角度咁細，咁應該唔似會大過 critical angle 啦。咁所以應該係紫色最有機會嘅，反而係咁樣去解釋翻就係可能因為個角度咧有機會大過 critical angle 啊。咁所以其實有機會發生咗全內反射咯，甚至乎你知道係紫色嚟嘅，應該最大機會係。跟住到 D1啦，D1佢就係講一關於呢個 electromagnetic spectrum， 即係嗰啲電磁波啊。咁佢1咧就係問我哋平時見到嘅呢個顏色呢啲 color spectrum 呢啲顏色光譜係屬於邊一種電磁波咧？咁我哋見到噶嘛呢啲顏色，見到嘅話咧應該係屬於 visible light 呢一個區域嘅，得唔得？其他我哋睇唔到嘅。咁啊 D2啦，佢就要你舉出一個電磁波係啱啱好 outside 我哋嘅顏色。咁我哋平時見到紅橙黃綠青藍紫，咁 outside 呢一啲顏色咧，譬如紅色嘅外面，咁咪就係紅外線啦。咁如果紫色嘅外面係咩咧？紫色外面咪紫外光咯。咁所以你可以搭呢兩隻電磁波嘅 infrared radiation 同埋 ultraviolet radiation。
咁然後題目咧亦都要你寫埋咧佢嘅 application， 佢嘅用途啊。咁啊，同你默過書噶啦，你是但寫一個落去都啱噶啦，得唔得？去到第四題啦，第四題咧就呢度有個燈啦，佢就射咗個英文字母出嚟，咁呢個應該個物件嚟嘅 object 啊，所以呢個 object description。咁咧有塊鏡啦 concave lens 嚟，咁呢度有個熒光幕啊。好，咁啊睇下 A 啦 ，A1 佢要你畫翻呢啲光線出嚟喎，咁啊好簡單嘅啫。呢啲題目咧都 given 咗個 focal length 12 cm 哇，咁呢個送分題啦，你即刻咧喺幅圖度咧12 cm 嗰度畫翻個 F 落去啦。咁由於佢係 concave lens 啊，你見個符號你都見到啦 concave lens，咁你就要背翻 concave lens 嘅規矩先咯。concave lens 規矩線咧，首先就會有平反 F 啦，即係你畫一條平線，然後佢就會沿住呢個 F 咁樣反射出去嘅，得唔得？咁樣反射出去嘅。但係你記住啊，呢啲線你拉翻轉頭嘅線一定要用虛線啊，記住 ，OK。咁啊，一條線唔夠啦，係咪？你畫多條線，呢個直穿 C 係嘛，穿過塊鏡正中心，咁你就有兩條光線啦。咁但係兩條光線咧就唔相交嘅，所以你就要將佢向後延長，你就揾到個假嘅相交點。咁個影像咧就會出現喺呢個位置啊，所以你記住畫翻個影像喺度咯。OK。咁當你揾到個影像咧，你就可以連 Q 同埋 R 咧，你都可以成功畫埋佢啦。例如，當你畫 Q 嘅時候咧，你本身係唔識畫噶，因為佢唔係規矩線嚟噶。但係當你一揾咗個影像之後，你依家就識畫啦，因為你運咗個隱藏規則。Q 係 A 呢一點喺個頭度射出嚟噶，頭咧應該係要連翻去個頭度嘅 head to head。咁所以你而家一定要將佢連翻去個影像個頭呢一點呢度 ，OK？ 咁所以而家你就攞間尺啦，譬如咁樣對住翻影像個頭 ，OK？ 調轉連翻去影像頭度，不過記住你調轉嚟畫咧又係假嘅呢條線，所以你用虛線畫 ，OK？ 跟住千祈唔好忘記你要延伸翻出去，因為光線係會穿過呢塊玻璃鏡嘅，即係呢啲等於你啲眼鏡咁樣，啲光會穿過，所以千祈唔好忘記畫呢條線啊，要穿出去嘅，直線咁穿翻出去，咁你就畫到 Q 呢條線啦 ，OK？ 最後 R 條線同樣道理，佢係由腳板底射出嚟噶，因為腳板底你要連翻去腳板底，咁呢個影像嘅腳板底喺呢一個位置，咁所以咧你呢條線咧延長去到個鏡嘅時候，點樣折射咧？又係攞個間尺對住翻個影像先。對住個影像嘅腳板底，調轉連翻一條虛線俾佢。咁你連到之後咧，就將佢延長翻佢，咁你就會畫到佢呢條折射先啦。咁你見到咧 concave lens 嗰啲光線係散開嘅，一個散射鏡。OK， 好，跟住 part 2，佢問阿 Peter 咧，佢發現咧，佢係用個熒光幕係 capture 唔到呢個 image。咁啊，梗係啦！你呢個 image 係假噶嘛，係咪先？假嘅影像點樣 capture 咧？係咪？所以你要答翻啦。因為 concave lens 咧，佢個影像咧一定係假嘅。咁而熒光幕咧係只能夠捕捉真嘅影像吓，捕捉唔到假嘅。咁你就好完美咁解釋到啦。跟住 part B， 佢將個 concave lens 咧今次換翻做 convex 啊。咁而呢個 convex 咧個 focal length 15 cm 嘅，咁佢就重新做一次實驗啦，係咪？個 object distance 20 cm，咁你其實佢都俾晒啲數你咯，咁你就咁代翻落個 lens formula，你就計到個 v 咧係60 cm 啦。咁但係最後記住，佢問你個 nature 喎，咁你要小心啲啦。我點樣從啲數字可以諗翻個 nature？你而家諗下，個 u 本身係20 cm，然後你一計到個 v 咧係60 cm 喎。你學個放大率條公式係咪 v 除 u 係咪？如果呢個60，呢個20，你要計到3，即係放大3倍喎，放大咗，所以你即刻諗到應該 magnify 啦。OK， 然後咁我點知真定假咧？我點知佢調唔調轉咧？咁其實你最好咧就係直情記埋係咩情況添。例如如果你依家個 object 個 u 係20 cm。
然後佢俾咗 focal length 你15cm，即係其實個 F 喺呢度啦，大約係咪15cm？依家個 U 咧係 F 後面嘅，或者大約可能係 F 同 2F 之間啦，係咪？咁呢一個情況，我哋就係會出到放大同 view 同埋 inverted 嘅情況啦。你唔信咧，佢自己畫一次嘅呢個 F 係嘛？會咁樣平穿 F， 跟住直穿 C 係嘛？咁你搵到個調轉咗嘅 image 啊，放大咗噶，咁得啊？呢個亦都考緊你 convex lens 嘅唔同情況，希望你記得你要自己好似我咁嘅草稿紙又畫一次噶啦。咁最後第5題啦，咁啊題目就話咧，呢度有一滴液體啊，唔知係咪水嚟啦。OK，咁其實佢依家扮緊咧一個 lens 啊，佢扮緊塊鏡。咁從個形狀你都估到噶啦，佢梗係扮緊呢個 convex lens 凸透鏡啦，係咪佢凸出嚟噶嘛？係咪？咁從個結果你都見到係真嘅，因為我哋今次見到咧個影像咧係 inverted，咁 inverted 咧就一定係真噶啦，係咪？咁所以真咧一定就係 convex lens 嚟嘅。點解我咁肯定咧？因為我哋調翻轉嚟諗 concave lens 永遠就係出到一個情況嘅咩情況啊？就係 diminished 縮細咗嘅，同埋係直立，同埋係假嘅。concave lens 唔使諗啊，得呢個情況嘅啫。咁所以你而家出到 view 咧，一定只係 convex lens 有可能出到。OK，咁所以你就答翻下 convex lens，因為佢應該係得 convex lens 出到個調轉啊，或者你話一個係真嘅影像啊。OK，或者你兩個寫晒都得。好，跟住 part B 啦。part B 咧，佢就係要你開始畫翻啲圖咯。咁例如依家呢個就係個 object 啦。咁呢個就係嗰個 convex lens 啦，係咪？我哋而家估到 convex lens 啦，我哋加翻個符號俾佢啲咩？咁但係我哋唔知道個 F 嘅，即係其實而家如果我哋未做呢題，我哋唔知個 F 喺度啊嘛。咁我點樣畫到呢啲線咧？咁咧題目俾咗個提示我哋嘅，就係俾咗個放大率俾我哋嘅 magnification 啊。你而家知道咗個數據嘅喺幅圖度，你知道個 U 嘅，個 U 咧就喺呢度。佢冇寫1格幾多 cm，但唔緊要啦，唔重要啊。即係佢呢度有20格啦。OK，咁跟住佢話放大率係0.5，即係縮細喎嚇，放大率細過1就係縮細啦，0點即係一半，所以其實最後個 V 咧應該得10格嘅啫，10格嘅啫。咁所以好簡單，你就喺度數翻10格。咁我點知係右手邊唔係左手邊咧？因為頭先我哋做證明咗噶嘛，呢一個影像係 view 同埋 inverted 噶嘛，咁所以一定係出現喺右手邊嘅，同埋佢一定係調轉咗啊！所以你見我即刻咧就特登喺10格嗰度調轉咁畫一個影像。咁但係問題畫幾高咧？即係會畫長啲咧咁樣吓，咁我亦都計到嘅，好簡單嘅啫。因為其實個高度咧，你都可以用放大率計㗎，係佢本身呢度係高10格，係咪？你用翻放大率公式，放大率得一半啊，0.5縮細咗。影像高度唔知，但係 object 高度知道係10格，咁你乘翻過去 image 嘅高度咪得5格咯，係咪？咁所以你見我咧特登畫咗5格嘅。其實咁樣諗出嚟嘅，我係完全其實未畫任何線咧，我就諗到個 image 係咁樣畫啦，5格。OK，呢一題其實係反而揾咗個 image 先噶，所以你見我1咧，其實直接就要你揾 image 啦，跟住先調轉頭畫翻啲線啊。例如你依家都知道個影像啦，係咪？咁你畫到啲咩線？例如咧畫到呢個 P。佢係由個頭度射出嚟噶嘛，係咪？咁佢咪要連翻去影像個頭度咯，所以你見我都直接咁樣連翻去影像個頭度啊，唔使諗咁多嘢。OK，好，跟住啦，點樣搵埋個 F 個 focal length 出嚟咧？就係你畫一條平線，我哋用平穿 F 畫一條平線。但係依家我哋唔知 F 喺邊噶嘛，但係你運用個隱藏規則，頭嘅光線應該要連翻影像個頭度噶，所以你將呢個平線連翻去影像個頭嗰度。咁佢其實穿過嗰一點咧，穿過呢一點，呢一點暗地裏其實亦都係 F 嚟啦。
即係你同一時間運用頭膊頭，再加埋平穿 F 兩個技巧一齊用，咁你就會揾到個 F 個 focal length 係呢一點啦。咁最後 Q 呢條線咧，咁你小心啲啊，佢係腳板底射出嚟嘅，咁所以你一定要連翻影像嘅腳板底嗰度。OK， 咁所以就咁連條線又畫完啦，得唔得？即係呢一題難就係難喺咧，你一開頭完全乜嘢都唔知嘅時候，你要透過呢一個放大率，可以揾到佢個 image distance 啦，即係打橫有幾長啦，同埋你可以計翻個高度出嚟，咁你就可以直接任何線都未畫嘅時候，你直接就畫到呢一個影像出嚟啦。得 V 係10，個高度係5，直接揾到晒出嚟。OK， 然後先去加翻啲線俾佢。呢個都有幾高級嘅題目嚟噶。好，C part啦。當個液體蒸發嘅時候咧，個水滴咧就越嚟越薄啦。咁越嚟越薄，對於 focal length 有咩影響咧？其實咧亦都係關嗰個折射嘅情況事噶。就好似你啲眼鏡咁啊，你個眼鏡咧，通常如果越薄嘅話，就個度數越少嘅。度數越少，即係佢屈光度咧個折射咧係少啲噶。你而家想象，譬如如果有個 lens 好薄嘅啫。咁所以當啲光射埋去嘅時候，可能佢就係折射少少嘅啫。咁當佢折射得好少嘅時候咧，其實佢去到好遠好遠咧，先會掂到中間條 principal axis，所以個 F 咧會變到好闊嘅。咁如果你個 lens 係好厚嘅話咧，咁你個屈光咧就會強啲啦，你個折射咧會折得誇張啲。例如你畫條平線過去又係，咁佢就會咧折射得非常之誇張。咁所以佢最後咧個 focal length 咧係會近塊鏡好多噶。咁呢個就係個分別咯。咁所以呢一題咧個答案就係，如果你依家變薄咗，即係呢個情況啦，咁呢個 focal length 咧其實係會變長咗嘅。OK， 呢題亦都幾高深嘅諗法。好啦，咁啊去到最後部分 challenging question， 又係普通同學咧，你冇乜時間冇乜心機啊，都唔好理佢啦。你做好前面咧已經好高分噶啦，得唔得？好，咁但係有啲好叻嘅同學你可以挑戰下。其實呢個我哋想同我講過，呢個就係個防盜鏡啊，或者叫咩貓眼啊。OK， 咁咧呢個防盜鏡一定係要用 concave lens 啊，唔可以用 convex lens 啊。點解咧？咁我哋又講過啦，因為 concave lens 一定出到咩影像啊？一定出到一個縮細同埋直立嘅影像噶嘛，咁就適合我哋做防盜啦，去偷窺人哋啦。點解咧？你可以將一啲好大嘅嘢縮細到去咁細，咁你咪可以睇到大啲嘅範圍咯。如果你走去用 convex lens 咁嘅大話，convex lens 咧好大機會係會將啲影像放大咗噶。譬如而家你前面有個人頭，然後你仲要將個人頭放大咗，咁你咪就係見到人哋個鼻哥窿，係嘛？咁你見到個鼻哥窿，你鬼知邊個嚟咩？係咪？你一定要將個影像縮細吓，縮到好細，你可以透過呢個咁細嘅窿窿見到晒成個人，咁你先清楚個係咩人嚟噶嘛？係咪？所以一定用 concave lens 得唔得？所以個英文咧大約就咁樣寫啦。OK， part B 啦。咁Kitty 咧就依家就企喺間屋入面咧，就透過呢個防盜鏡咧去望出面嘅範圍。咁依家咧出面呢度有一點係阿 P， 你當有個 visitor 咧，有個訪客 P， 咁佢唔知咩企個喺側邊喎，佢唔係企喺正前面，企喺側邊。咁但係有時企喺側邊，我哋都睇到嘅，隱約睇到嘅。咁依家就係想我哋畫線咧去揾翻。我哋啱啱好睇到呢個 visitor P， 究竟個情況嗰啲線點樣畫咧？原來咧就係首先你畫一條直穿 C 嘅光線，直穿塊鏡嘅中心。OK， 咁你就發現咧，如果呢個 P 要啱啱好都俾我睇到嘅話咧，佢應該要啱啱好進入我呢個視線範圍嘅。咁啱啱好進入視線範圍，應該就係呢一點啦。OK。或者你唔係好明我講咩咧，我試下用翻平時你學過嘅嘢啊。譬如我而家將呢個點唔係一個點啊，佢係一個大箭嘴嚟嘅。咁但係我哋而家咪淨係睇到咁細嘅部分咯，係咪？因為呢度係 outside 咗我哋嘅視線範圍啊嘛，咪得呢個陰影區域我哋可以透過窿睇到嘅啫。
咁但係我哋透過 concave lens 嗰個縮細效果，如果我哋將個影像最後縮細到咁細咧，你咪成個物件都睇到咯。其實就係運用緊 concave lens 嘅縮細原理。OK， 咁所以我哋另外再加多條線，我哋加多條平反 F， 我哋畫一條平線射到去個 concave lens， 但係 concave lens 唔夠長，我哋而家當佢去到咁長啦。咁我哋然後就畫一個平反 F， 運用隱藏規則，由個頭嘅光線要連翻去個影像個頭嗰度，你要連翻去，咁樣反出去，平反 F。然後將呢條虛線延長佢，其實咧你就會揾到個 F 喺呢一度啦。哇！呢個真係超級高級嘅題目啊！其實呢一題係以前好耐之前嘅會考題目嚟嘅，係考評局出嘅。OK， 所以答案 focal 咧係10 cm 啊，得唔得？我哋將一個咁大嘅影像縮到咁細，透過 concave lens 啱啱好入到我嘅窿嘅視線範圍入面，得唔得？好。後面啦，好，咁最後啦，咁啊想揾翻咧，咁其實我個視線範圍最闊可以睇到幾闊，即係佢頭先咁啊，你可以將佢縮細翻入我個範圍度。咁依家譬如我依家做個對稱原理啦，例如我呢一邊又可以做翻同樣嘅嘢，又縮翻到咁細。咁其實呢度係咪形成咗一個好大嘅範圍？其實呢一度你都睇到嘅。呢一度縮細咗咧，你應該都會進入呢一個視線範圍嘅。咁而家佢就想問呢隻角咧係幾多度咁樣，好複雜係嘛？咁啊唔緊要啦，我哋當數學咁做啦。我哋而家將佢拆翻開咧，兩個三角形咁做。OK，咁啊頭先咧你畫咗呢幅圖啦嘛，係咪？咁所以其實咧你可以透過呢幅圖，你呢度咪有個高度咯，係咪？你數翻50、15、20、25、30、30 cm 呢度。跟住呢度打橫嘅長度，查一查先。打橫長度係50、15、20、25、30、35、40 cm。咁你就可以運用翻你嘅數學啦。呢度計翻個 tangent， 呢度有個三角形，你就會計到呢一隻角度。叫一個叫 x 先啦吓 ，tangent x 就等於30除40。咁所以咧，你會計到咧 x 咧大約就係36.9度啦。咁但係呢個 x 咧未係答案嚟嘅 ，x 你只係計有一半嘅角度啫，所以你只要乘翻2就係呢個 theta 嘅答案啦。所以答案就係70幾度啦。OK， 咁呢個係好高級嘅題目 ，challenging question。咁啊，聽得明就聽啦。OK， 聽唔明咧就由佢住先。你溫好啲基礎嘅地方，你將來下年繼續讀 physics 好有興趣嘅，你可以再搵我傾下偈。OK，咁啊，俾心機啦，加油！